咁相信好多家長同同學咧都會關心喺香港讀書可唔可以兼職，會唔會違法啊？咁今日講清楚2026年嘅再生政策啦。首先啊，全日制嘅本科碩士都可以合法簽證兼職，只要你嘅簽證落嚟嘅話，係自動可以俾呢個許可嘅，唔使額外申請嘅。咁學期入邊咧係可以做，咁假期咧更加可以全職做啦，完全合規。咁一啲時薪咧可以俾大家參考一下啦。咁好似餐飲啊、零售啊，大概係時薪係55到80港幣嘅。咁如果係校內嘅助理咧，大概到80到120港幣每小時啦。咁家教同補習咧係再高嘅，可以差唔多係100到300港幣每小時啦。咁有啲正規渠道啊，似一啲嘅正規招聘平台啊，學長學姐來推，同埋學校就業中心。咁下一期咧就同人哋講講點樣喺學校就業中心去揾